咩話？你條屋契見我攞個女報，你居然攞個菠蘿包出嚟蝦人蝦晚，你冇嘢係嘛？呢個假假地亦都係一場差千5分就2000分嘅高端局，你咁搞，我就冇乜嘢，但我驚你哋隊友會屌柒你喎。你知啦，我出水強份人，好閪善良嘅，我唔想你因為針對我而捱親屌，咁樣我會好撚過意唔去㗎，知冇？不過如果你認為攞個菠蘿包就可以嚇到我出水強嚟尿嘅話，我諗你又打錯咗算盤啦！定啲嚟，等佢跳咗先，凌空鬼仔跳，歪咗，早到話，問你死未？好，你最好認真啲嚇，因為我出水強最唔希望我嘅對手好似劈嘢咁，冇撚用嘅嗰隻。我唔怕坦白講，今時今日嘅出水強喺呂布嘅手上，可以話係咩都唔驚。最驚嘅就係啲對手唔敢出嚟同我正面對抗，斯斯縮縮咁匿喺個塔底，等我唔可以盡情咁發揮。呢種感覺就好似嗰啲便秘咗7日7夜嘅友仔，成肚嘢上屙又屙唔出，2支開心樓都解決唔到嘅嗰隻喎。你明唔明嗰種煎熬同埋無奈啊？嗱，唔好話俾我知你冇試過嚇，我唔信。嚟菠蘿包，凌空鬼仔跳，我等嘅就係呢一刻。正所謂7步以外槍快，7步以內梗係刀快啦。攞你命3000，咪以為你走咗過嚟呢度我就揾你唔到啊！菠蘿包冇用，好兄弟扭得好，想做家養係嘛？咁好做，我嚟啦！幾時輪到你啊？喂！你條死仔條紅線趁血嘅，你唔勾我，都算你識貨，知道係我出水強先對你哋嘅威脅最大，但太遲啦！凌空鬼仔跳第6式，鬼仔回路啊仆街，失驚無神跳過嚟呢邊，我本嚟係跳下鍾馗嘅，依家唯有中錯就錯啦，收皮！我頂咁都唔死，定啲嚟嚇，走位！少少失誤啊！你想點啊？啱先失誤唔代表我依家都失誤㗎。我勸你最好諗清諗楚下，因為戰鬥一旦觸發就冇得翻轉頭㗎。嗱，咁真係冇計傾啦。既然係咁，嚟我依家11級打你13級，可以為佔盡優勢。因為我出水強最擅長嘅就係4兩撥千斤嘅打法，仲跳攞你命3000。嗱，阿雲英，我並唔係針對你，雖然你啱先係我嘅手下敗將，但我依然係尊重你。凌空鬼仔跳第2式，鬼仔難路，想走，我一嘢走啊嗱，你走得甩，我切俾你睇啊話你知，收皮啦！揸波龍走手，揸佢一嘢先。嗱，我誤會啊鍾馗，我並唔係調戲你，呢個只不過係戰略需要嘅啫。再講，我出水強對林人冇咩興趣。邊個？乜係你啊？阿菠蘿包，好兄弟，咬實冇放啊！哇，好多陳血啊！凌空鬼仔跳第5式。餓鬼重石，關鍵時刻都仲係要我拋頭露面，兄弟唔使驚，你死不足惜，我會為你報仇嘅。嗱，雲英，我冇大嘅，等你見識下咩叫做一刀破中鋒，2刀見祖宗啊！你還不認真一點嗎，馬可？喂！仆街啊！揾自己老襯添，不過唔緊要，做大事者不拘小節。我哋作為男人老狗係應該能屈能伸嘅。正所謂古有韓信，成胯下之辱，成就霸業。今有我出水強，十下，皆因踏上了鹹江呢條不歸路。